你好大家，我相信大家咧都對 YouTube 做自媒體呢一樣嘢咧都充滿熱情嘅。咁但係咧好多時無論見樣又好啦，唔見樣又好啦，基本上拍視頻咧你都要需要剪接同埋配樂嘅。咁呢一樣嘢都可能難到好多人噶。今日我同大家分享有關呢方面嘅技巧嘅，多啲留言俾我，等我知道咧你其實大家想知道啲乜嘢。咁亦都俾個 like 我啦，俾多啲能量我。睇到最後邊。最後邊咧會同大家分享有關於一啲配字幕嘅一啲技巧嘅。Hello， 你好，我係 Samuel 啊。嗱，轉頭將會同大家分享有關於剪接嘅一啲技巧。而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咧係會用一個叫CapCut 嘅一個軟件嘅。而家同大家分享下吓。嗱，而家呢個畫面咧，我一開咗咧嗰個CapCut 個畫面咧。大家都會見到呢一個噶啦，開頭個版面噶啦。簡單嘅，其實如果我哋咧呢個版面咧，我哋其實 CapCut 咧係會幫你自動save 啊，即係記錄咗你嗰個你要做嗰個工作係點樣嘅。咁咧，如果你話記錄咗咧，其實係會呢個喺呢個位置裏邊會揾得翻㗎，佢會自動幫你記錄嘅。而家我唔係啦，而家我新開始嘅一個新嘅一個工序啊嘛，係咪？新嘅工作嘅，一開始我哋就建立呢個檔案啦。好啦，而家呢個版面係真正我要係做剪接嘅版面啦。下邊有啲功能啦。我首先咧要導入咗我要搞嘅嘢先。導入咗要搞嘅嘢啦。好啦，要導入啦。咁我假設而家我要導入啦。好啦，我呢啲咧就我上一條片嘅一啲頭頭尾尾嚟嘅，即係中間裏邊唔同嘅一啲位置裏邊。中間裏面咧一啲唔同嘅一啲視頻嚟嘅，咁我假設我先導入3條先啦，呢條啦，嗱一條視頻啦，我先再導入啦，第2條啦 ，OK， 再加多條啦，咁啊係個尾啦，好啦，有咁嘅3條片啦。嗱，基本上我見到有3條片咧，都喺上面呢個位置嘅。而家呢個位置就係一個暫存嘅位置啦，放好咗個 file 啦。另外啦，你會見到有個版面就顯示個 file 啦。但係我哋而家仲未做到嘢嘅喎，因為我哋要將呢啲嘢咧，即係嗰個時間軸嗰度啊，時間軸放一條，另外咧就放另外一條落去啦。OK， 嗱，假設我而家擠1-2條片落去啦，基本上佢而家咧已經接埋咗一齊嘅啦。而只要我而家將佢導出咧，就呢條片加呢條片咧會黐埋一齊。咁但係我要加少少嘢啊，要同大家講啊嘛。先唔好理其他嘢先。嗱，我哋要剪片啊嘛，成日話要剪片啊嘛。假設我而家喺呢度啦，我裏邊原來一路咁樣接落去嘅。原來咧我最開頭呢度咧我唔想要喎。OK， 以下落嚟咧就同大家係啦。以下嚟分享啦。假設我有啲位置我唔想要，我真係要剪走佢嘅話咧，嗱我就靠呢一把刀啊，呢一條線咧就係一個要剪嘅一個軸嚟嘅嚇，做好多嘢一個指標嘅一個東西嚟嘅。我如果假設我要剪嘅話咧，呢度有幾個符號，呢度咧你會發覺兩邊都有個白色格嘅，兩個方形都有個白色格，即係話如果我撳呢個咧，兩邊都仍然留翻喺度嘅，仍然留翻喺度，仍然留翻喺度。OK， 咁我撳一撳啦，我剪咗啦，其實已經剪咗噶啦。中間裏邊，如果你見唔到嘅，其實已經剪咗噶啦，剪咗出嚟噶啦 ，cut 咗佢噶啦。即係話咧，如果我呢個軸裏邊咧，如果我撳呢個掣咧，就兩邊留翻低嘅，兩邊留翻低。隔離有個啦，假設如果我要剪呢一刀，我剪落去嘅話咧，我撳呢個，你見到咧左手邊度黑色，右手邊呢度白色喎。咁即係話我白色呢度留翻低，黑色唔要啦，冇咗啦嘛已經。如果我用呢一個掣咧，就即係話我呢一邊剪落去嘅左手邊位置咧就冇咗噶啦，剪完之後 ，OK， 我試下 cut 先 ，OK， 係喎，冇咗喎，嗱冇咗啦，咁我出翻嚟先。假設我如果用把刀咧，呢邊呢個位置用呢個嘅，即係話我左邊留低，右邊唔要啦 ，OK， 咁嗰一節咧就冇咗噶啦，嗰節冇咗，就係咁嗱呢個剪咧就係咁樣剪嘅 ，OK， 嗱呢度咧佢仲有少少嘢可以俾你睇嘅，例如一啲嘢我揀咗之後。我要垃圾桶嘅，咁呢一格我自己抌咗佢啦。有啲嘢咧，我要標籤佢啦。例如點解我要標籤佢咧？因為好多時剪片咧，未必真係有咁少幾段嘅，
可能有成十幾廿段咁，你要有一啲段數咧，你想提翻自己咧，你呢一段咧可能仲要做啲功夫嘅，我就喺標示呢個位置啦，撳咗佢之後咧，撳一撳嗰個標示，咁就會標示咗呢樣嘢出嚟，咁啊呢一節片咧就會有個特別嘅少少記認仔啊，呢啲咁嘅嘢，有記認仔呢度嘅記認仔，咁咧就提一提自己呢一格可能有啲嘢需要做啦，咁樣啦。另外啦，如果我唔係喎，我需要呢個畫面做一啲大細喎，譬如我呢一格我想整細啲喎，咁我可以用呢一格嚟做呢個大細嘅做大細，即係我剪咗佢啦。例如我唔想照翻喺度咁都 OK 嘅。好嗱，呢個咁嘅，咁呢啲咧其實嗰個有好多時你話用得着就未必用得着嘅，呢個就慢慢你去玩下，因為呢啲咧見到有啲紫色呢啲嘢咧，你咪見到啲紫色嘅。呢啲逢親見紫色嗰啲咧就要收費嘅，要收費，成為高級會員咧先可以用到呢啲嘢嘅，OK，咁呢啲暫時唔好理佢住啦，因為可能基本剪接咧未必需要用到呢啲嘢嘅。咁我睇睇上邊嗰度啦，上面嗰度，嗱頭先導入啦，嗰樣嘢啦，咁呢個咧其實係咩嚟嘅咧？咁睇下係點咧？呢啲咧就同一啲社交媒體啊，將呢個軟件咧同個社交媒體即係連線咗一齊。方便咧，你第時出咗片咧，即刻可以出到嘅。咁呢一啲啦，另外啦，一啲文字啦，文字係咩咧？加文字啊，你基本上好多 YouTuber 都要加文字嚟講翻呢個重點喺邊度噶嘛。咁呢個咧就加文字，例如我簡單加嘅，我可以就咁加個預設文字。根本上咧就喺呢邊咧就做編輯，佢就 OK 啦，可以做翻唔同嘅一啲嘢嘅。例如我係要加個字上啦，係叫自媒體，自媒體 ，OK，咁就其實 OK，咁呢個就已經佢可以加咗上去，你可以拉去一啲你相關嘅位置嗰度相關位置 ，OK，咁就得噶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你見到加之後咧，呢度多咗粒嘢，其實呢一個版面呢一塊咧。其實係嗰個文字嗰塊版面嚟嘅，你可以將個時間加長啲啦，因為呢個字咧你可能中意佢耐啲，或者中意佢短啲，或者你想邊個時間長短咧，你就自己拉佢啦。佢喺呢度呢個版面裏邊就會見到，即係佢互相重疊咗喺你嘅視頻嗰度，咁你咪知道係咁咯。唔係我唔想呢個字喎，我想第二啲字得唔得啊？咁可以嘅，你可以揀第二啲字。你見到咧紫色呢面呢個位置咧，其實就需要係高級會員啦。唔係喎，我另外一啲係咁樣嘅喎，呢啲喎，目標客人呢啲啦，咩人啊？我可以用呢啲咁嘅文字都得，都可以嘅喎。用呢個文字，可以揀翻呢一個，你可以揀翻一啲特別啲嘅文字啦。係啦，揀翻啲特別啲嘅文字。即係一啲文字講得都好啦。因為OK， 咁我可以揀翻啲特別啲嘅文字啦。呢度啦，你可以揀翻特別啲文字，你就自己安排喺上邊啦，你自己去選擇一樣啦。你見到紫色嘅位置咧，其實就需要付費噶，需要付費。呢度咧，呢度其實咧佢講嘅文字咧就另外一啲嘢，啲關乎一啲字幕嘅嘢，咁一陣再同大家講下。再睇第二啲啦，你可以加啲圖畫上去嘅，一啲圖畫啦，可以加上個版面度啦。一啲效果，例如咩效果咧？咁我想咧呢一段咧有少少好似放大佢咁樣嘅喎。OK， 放大佢有個效果，咩意思咧？放大少少。點解會咁咧？佢會有個少少嘅效果咧，喺嗰一刻裏邊咧，個畫面就會有唔同一啲效果啦。例如咁樣啦。我頭先將佢拉長咗，所以佢要完成一個動作之後咧，會再重複一次嘅，因為你拉長咗啊嘛。OK。你如果你唔寫細節咧，你係要係啦。OK。睇下你想點啦。呢度有唔同嘅效果嘅。咁我唔想付費啊，成為咩高級會員嘅。呢度你唔好揀紫色嗰啲咪 OK 啦，呢度有紫色點啊嘛 ，OK， 咁嘅效果啦，過長效果，
例如係每一節每一套片中間裏邊由一套片去到另外一套片嘅時間裏邊咧，你係需要一啲特別嘅效果，因為唔想咁生硬咁就咁過另外一條片嘛。假設啊，將佢 cut 啦，當兩條片咁樣計啦，呢係兩條片啦。我想喺中間裏邊咧加個少少嘅一個效果。OK， 係啦，佢就會將佢加咗喺中間呢邊呢個啱啱剪咗嗰個位置嗰度，即係中間嗰節個段位度啦。我睇睇效果係點啦。我哋係咩細節咧？我要呢一段文章咧。OK， 嗱，你就咁啦，有咁嘅情況啦。喺每一段裏邊咧加個少少嘅效果，就有轉場位置啦。轉場位置嗱，呢度咧佢有個字幕嘅東西㗎。咁其實真嘅，其實冇免費午餐嘅。基本上我即係睇咗好多啦，我唔敢話完全冇啦。而家坊間裏邊咧自動幫你上字幕嗰啲軟件係唔使錢嘅咧，其實真係AI 上字幕咧係真係冇嘅。當然咧，有時有啲試用版可以俾你用幾次啦，但係你話完全免費嘅，咁呢度都有，其實 CapCut 裏邊都有嘅。咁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佢出咗個字咧，其實就會係簡體字啊，簡體字。點簡體字法咧？咁啊嗱，假設我而家揀翻中文啦，佢認識其實佢都會識廣東話嘅，咁我照嚟啦。哇，你要等一陣啦。其實佢就已經幫你上咗嗰個字幕噶啦，可信而且係簡潔嘅。希望咧最後咧嗱呢個咧就係好噶啦，已經嗱佢幫你上晒，但係你會發覺咁。全部都係簡體字嚟嘅，其他冇噶啦，冇第二個選擇啦。因為咁正嘅嘢，但係 sorry，佢都暫時係出簡體字，而且咧基本上我講嘅嘢咧都係好口語化，我哋廣東話啊嘛，佢照咁出嘅。就我同大家講翻 TSD 咁，佢都有，佢會照翻好口語化咁嘅。理想就唔好理想啦，我自己就唔係好收貨嘅，即係如果就咁樣照出嘅話咧，我就覺得麻麻地咁，所以咧。喺視頻嘅尾嗰度咧，我會介紹一個方法，基本上完全免費嘅，咁但係咁嘅要手動嘅，要手動，時間會用耐少少啊，時間用耐啲。好，咁我哋介紹下另外一啲嘢先。嗱，呢個講完啦，咁啊，另外啦，仲有少少一啲叫美白嘅功能啊，即係美圖嘅功能啊。其實咧，基本上唔係咁多得嚟揀噶，因為好多都係付費先可以嘅。但係呢度有一個嘅，可以美顏嘅 ，OK。嗱，美顏咗噶啦，已經你見我咁嘅樣。嗱，呢個其實有一格，咁當然啦，你可以美顏嘅，你呢個希望全個都係嘅，咁呢個咧已經係做咗個美顏嘅效果噶啦。OK， 白淨咗個人冇咁咩咯，你可以再白淨啲嘅，咁但係哇，佢係啦，差唔多噶啦，係啦，咁啊美顏嘅效果嘅。OK， 好啦，咁你就可以差唔多做完一條片噶啦。係啦，差唔多做完一條片噶啦。嗱，當然啦，如果你想加翻上去，你可以再加啦，好，基本上一條片咧完成咗噶啦，完成咗。我要導出呢條片啦，因為我完成，我要將佢走翻出嚟變咗個視頻噶嘛。導出頭先係導入啦，而家導出啦。去翻我哋嗰個版面度。OK， 確認咗，好，咁我轉頭就會幫你搞掂啦。好啦，咁頭先套片啦完成咗 ，OK 咗啦，咁啊再同大家講啦。嗱，頭先咧未有配樂噶嘛，咁我首先搞佢先。咩點配樂？因為好多時咧，大家都可能想套片咧喺個背景裏邊咧有少少音樂加上去嘅。基本上咧辦法都有幾多嘅，咁但係如果我要攞音樂，好多時大家都可能唔慣噶啦，可能咧有機會喺 YouTube 嗰度攞啦。OK， 好啦，咁我哋咧就會我哋想 YouTube 攞，記得留意啊，我哋係要攞一啲咧叫冇 copyright 嘅一啲背景音樂。嗱，呢度就係啦。至於點攞咧，咁大家知噶啦，明白點攞噶啦。OK， 揾到佢之後咧就可以攞咗佢落嚟。做自己嘅背景音樂啦，冇 copyright 嘅，因為
如果你唔覺意咧攞咗啲有版權嘅咧，咁可能會有人追溯翻你嗰個版權費嘅，尤其是商業用途啊，上 YouTube， 咁呢一樣嘢要留意啦。咁我自己會係點咧？咁我自己會中意用呢一個嘅 Pixabay，佢裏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嘅，亦都係一啲唔同嘅音樂師啦，佢做咗好多唔同嘅音樂，佢好無私咁奉獻出嚟嘅，俾大家去 download 嘅。咁但係真嘅，大家如果喺中間裏邊覺得佢啲音樂真係好正嘅，其實想捐獻翻俾佢嘅，裏邊都可以有個位置俾你捐獻翻俾佢嘅。啊，例如啦，我想揀首音樂，呢首啦，聽下先睇得唔得先 ？OK， 好似呢啲咁啦，好多時我哋一啲培訓片啊，一啲短片啊，都好多時有類似嘅音樂啦嚇。OK， 嗱，假設我而家要攞啦，啱嘅，哇呢個正啊，呢首音樂唔錯喎 ，download 佢落嚟。嗱，其實我呢一刻已經 download 咗噶啦，好快手嘅。有需要嘅話，咪捐獻翻俾佢咯，係咪？捐獻翻俾佢。OK， 今次唔做啦嚇。好啦，咁我攞咗嗰個音樂啦，咁啊開翻啦。頭先嗰個 CapCut， 開翻我頭先條片。好啦，有好多垃圾嘢，其實你自己排翻正佢咧，唔係好亂嘅咋啲嘢 ，OK 嘅。OK， 嗱呢個咧咪美顏嘅，呢個咪字幕啦，呢啲特效咯，呢一樣嘢咁樣片走埋一齊。頭先咧我要加翻嗰個音樂背景落去嘅，導入。頭先我去咗下載嘅位置嗰度啊嘛，呢個係頭先嗰個啦。好，有個咁嘅音頻出咗嚟啦，有個音頻，我將佢放翻落呢度下邊，因為咧記住啦，視頻就喺上邊，音頻就喺下邊嘅，音頻喺下邊。OK， 我放落去下邊個位置嗰度。咁咧，其實個音樂咧已經將喺個片裏邊襯咗底嘅啦。以下落嚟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哋喺AI 裏邊咧去完成每一件我哋。不過咁而家大家都會有個疑問就係，喂，佢好鬼大聲喎，其實可以做調節噶嘛？我哋撳翻佢做調節嘅，撳翻個音頻。其實呢度咧有個位置就將佢切大細聲啊，切大細聲，可以大聲啲。咁我唔係啊，我要背景啊嘛，唔好咁大聲。細聲少少 ，OK， 咁睇下得唔得啦？圖又好啦，做文檔又好啦，我哋要做個大綱啊，做個 PowerPoint 啊，各樣嘢其實都得嚟呢同一樣嘅嘢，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寫。好啦，就咁啦，差唔多啦。我喺度講嘢嗰時，佢都有聲喺度嘅 ，OK 嘅話，我哋就可以照導出，好似頭先一樣啦，導出翻佢就 OK 嘅。導出咁啊，基本上 OK 嘅。OK， 咁我依翻頭先個方法一樣咁做，一樣咁做。OK， 嗱，暫時呢段啦喺剪片同埋呢個背景嗰度啦，暫時喺呢度啦，喺剪片同埋背景音樂嗰度 OK 啦。嗱，而家咧就要講緊係做字幕嗰部分啦。做字幕咧，其實都有幾部分啦，因為本身如果字幕你係照稿嚟做嗰個片嘅，寫咗嘅當然好啦，但係時間一定會長啲啦。唔係嘅，我唔係啊，我本身我一開始已經隨心如心所欲咁樣講嘅，咁可能之後先會出咗嗰個文字稿嘅，但係你到嗰刻裏邊又再打咧，最嘥時間其實就係呢一部分。咁有咩辦法好咧？咁嗱，而家我今日咧用緊一個叫做豆包嘅 AI， 咁我都呢個都好常用嘅，因為佢有好多嘢都即係幾萬能嘅。好啊，咁我哋而家咧開咗嗰個叫翻譯嗰部分，跟住之後咧就揾翻我哋嗰套片，我哋預計我哋要做字幕嗰套片。樣嘢，好，呢個。準備定先，呢個唔使住啦。OK，咁啊翻譯軟件，咁翻譯軟件咧，你就轉頭會開咗個聲佢啦。咁我咧而家喺呢刻裏邊，你大家睇唔到，我就將我自己平時用開嗰個咪啦，就對住翻我自己嗰個喇叭，對住個喇叭。咁跟住咧嗰個翻譯軟件就開咗，容許俾我去開聲。樣嘢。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寫 prompt， 我哋個 prompt 係咩？提示詞啊，提示詞。我哋每一個任務咧，其實都係一
嘅可能説話啦，可能一段文字啦寫落去嘅。咁呢一個提示詞咧，對使用 AI 嚟講，可以講係重中之重。咁但係咁樣啦，我啱啱同大家講呢一樣嘢，可以分開兩部分，一就係做文檔嘅，二就係做圖或者一啲視像嘅嘢。OK， 好啦，咁先講做文檔先啦。咁我有一個少少嘅一個好似簡略咗啲嘢。文檔係點咧 ？TESD，T 係代表 target audience。呢個係咩意思咧？好，咁我而家停咗佢，而家停咗佢啊，因為費事做咁耐啦。咁應該大家明白到啦。我用自己嘅人聲當係我自己發聲咧，跟住喺個翻譯軟件度咧就出咗一排字，其實就係我所講嘅一啲嘢啦。但係而家其實大家都見到應該唔係好靚仔嘅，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廣東話，有啲係估錯咗，唔係咁啱嘅，可能即係聽錯咗。因為本身豆包其實讀呢個廣東話功能其實已經好強噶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咁樣可能未必完全啱晒啦。咁我順便咧就即係喺呢一刻裏邊咧，轉頭我哋可能要少少執嘅，但係如果你話大體上咧，基本上將啲文字變靚仔啲咧，呢個都有辦法嘅。點解會將佢為呢個翻譯嘅功能咧？咁因為呢個翻譯咧可以幫佢啲文字幫佢理順翻佢噶，理順啲嘅。OK， 咁我整一整佢先。當即係翻譯變為一個繁體字啦 ，OK， 其實咧而家咁樣已經理順咗噶啦，提示詞啊，每一個任務啊，每一段已經係合乎翻我哋一啲書寫嘅文章啊，書寫文章，咁呢啲配字幕咧就啱睇好多啦。我哋將佢咧 copy 咗佢 ，copy 咗，因為我哋已經有呢個最主要最膽呢個文字啊嘛，我哋咧就揾翻我哋一個 file 啦，將佢變成 Word。OK， 假設喺呢度啊 ，copy 翻落去，好似我而家咁樣 ，copy 咗之後咧，自己每一段裏邊咧分翻每一段啊，一段一段咁嘅，因為你喺嗰個畫面嗰度啊，第時你畫面度見到個文字都有一排排噶嘛，你要自己分清楚佢，而且過程裏邊咧，順便將啲唔係咁啱睇嗰啲字咧，稍微修一修改，其實已經簡化咗好多，因為你可能改唔係話好多個字嘅啫，唔係好多個字，呢度咧順便理順翻 ，OK。咁完成咗一個咁樣嘅嘢啦，跟住咧就要將佢變為另一個 file 啊，因為差唔多絕大部分嘅一啲字幕嘅一啲軟件咧，你要拍上去咧，有多時你就咁一個 word 咧，佢睇唔明啊，你整個 PowerPoint 我都唔知你講乜，你要將佢變為一個叫做文字檔嘅文字檔，將呢一個 file 變成一個文字檔，咁啊文字檔點啊？咁喺呢度將佢變為一個純文字檔，純文字 ，OK。純文字，咁就有一個純文字檔啦。OK， 好啦，咁我而家有個文字，有個文字檔啦。咁就我而家可以開始咯。好，咁我去開呢個軟件啦。我哋今日用嗰個咧就係 ArcTime，可能有啲朋友都聽過啊。呢個主力都係配字幕嘅，係一個手動字幕。OK， 你見到黑掹掹咁，其實好似好經律咁啊嚇，冇嘢嘅，其實佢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唔算複雜喎。嗱 OK， 咁我哋揾翻我哋頭先要擠落去嗰個先，咁呢個我哋擠入去嘅，放落去啦。每次見我樣都係咁嘅樣，唔知點解。好，跟住之後咧就將個文字檔放落去，匯入純文字檔。頭先我係7啊嘛，嗱呢個文字啊，其實佢已經上去，如果你唔係用呢個辦法咧，佢唔認唔到嘅。呢度咧聽一聽啦，要允許過程裏邊咧可以改個內容嘅，大書寫嘅，大少少好嘅，因為始終你都係擔心啲人睇得唔清楚，你嘅視頻睇得唔清楚。而家有時有啲朋友係揾手機睇噶嘛。你啲字太細粒嘅，其實個意義不大噶。OK， 好啦，咁啊而家啦有視頻啦，咁啊右手邊咧有呢個字幕啦，咁啊其實點可以做字幕咧？咁可以開動嘅呢個嘢啦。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寫 comment。OK， 嗱，原來我哋需要寫 comment，即係離聲咁看啊嘛。好啦，如果我哋要配字幕，先 click 咗呢度呢個位置。
呢個位置就係要嚟寫字幕嘅，做字幕嘅。OK， 咁留意翻呢一個啦嚇。一撳咗之後咧，個字幕會彈咗落你手上邊噶啦。哦，我要釐清個 prompt 啊嘛，係咪？好啦，去翻後邊先。我哋用個 space bar 嚟做呢個即係去或者停嘅，即係用個空白鍵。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寫 prompt 啊。哦，要寫 prompt。我哋個 prompt 係咩？提示詞啊。哦，提示詞。提示詞。我哋每一個任務咧，每一個任務其實都係一段嘅，可能説話啦，可能一段嘅內容，可能係段文字啦。哦，中間裏面有啲長咗喎，我哋將佢短翻佢。可能説話啦，可能係段文字。説話文字，佢呢度咧其實已經有個功能咧，佢唔會將啲字幕係重疊嘅。咁你當然可以即係互相咁樣前後咁做咗佢啦。OK， 嗱做咗佢，咁一般咧，好似我而家呢個咁嘅視頻咧，好似20分鐘咁上下啦。如果你要配呢個，我其實上個視頻就冇配字幕嘅，因為如果你話有啲我唔係話自己一定有信心講嘢好清楚，而係睇下即係有冇咁嘅實際需要啦。因為真係有啲朋友係需要覺得配字幕先啱嘅，有啲人可能要睇有字幕先睇嘅，冇字幕咧我即刻飛出去啦，亦都係有，亦都真嘅。我就俾一個選擇俾大家啫。好啦，假設而家我配完啦，假設我配完，因為仲好多嘛，配完啦，費事用咗大家咁多時間。我配完嗰時有啲嘢唔可以就咁走住，我仲要搞啲字嘅喎，搞啲字係點啊？撳個 A 字，搞啲字。好啦，呢度是但一格都去揀咧，揀啲唔同嘢特色嘢啫。我通常用翻啲正常嘅。好啦，原來咧你要揀下嗰啲字有啲咩嘢要改嘅喎，咁 OK， 你本身嗰個字體想用咩字體啦？個字大細係點啦？頭先我講過字嘅大細都好影響嗰個字幕質素噶嘛。咁我大翻少少啦嚇，大翻少少驚有啲人睇唔到啊嘛。好啦，後邊需唔需要有陰影咧？有啲陰影好，因為你本身白字後邊如果有個黑底咧，睇得清楚好多噶。OK。好啦，咁樣好啦，嗰個黑底需唔需要好勁嘅陰影咧？哇，好勁啊！唔使一少少夠啊，其實有少少托住個底咧，爭好遠嘅，比你純白色咁嚟計。OK， 裏面仲有少少嘢啦，睇下有啲咩要搞。我自己中意嗰個字幕咧低翻少少，即係唔好擋咁多嘅，低翻啲啦。咁其次要旋轉嗰樣嘢都應該唔使搞咁多嘢，因為大細各樣字體都搞咗啦。OK 嘅話咧就套用啦，套用。咁即係話我哋喺呢度咧啲字咧就已經有字幕噶啦，哇，好勁啊！有埋字幕真係好多啊！嗱，咁字幕 OK 啦，完成咗。假設我配晒啦，咁我要導出啦，導出我就揾翻去導出變為 MP4 嘅一個格格啦。咁亦都有少少畫質上嘅一個調整嘅，你自己可以。我自己中意做17、18咁上下啦，靚啲啦。去到7啦。好啦，開始去轉化啦。都唔使好耐先導出嘅。OK， 嗱出咗嚟啦，咁個畫就嚟咗呢度啦，咁啊 OK 啦，睇下佢點先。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寫 prompt， 我哋個 prompt 係咩？提示詞啊，提示詞。我哋每一個任務咧，其實都係一段嘅可能説話啦，可能係段文字啦，寫落去嘅。咁 OK。嗱呢度就咁樣啦，咁啊基本上咧嗰個字幕咧就係咁樣可以做得成。咁嗰個嗱，其實嗰個 file 咧就喺翻你頭先嗰個畫面嗰度啊。你頭先其實邊個畫面去供應嗰個上即係視頻咧，佢會去翻去隔離嘅，去翻隔離。咁呢度其實就揾得翻噶啦。OK， 好，暫時分享到呢度啦。大家咧睇到而家咧仲喺度嘅話，大家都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嘅 ，OK？ 記得留言俾我啦嚇，話俾我知你想學啲乜嘢。除此之外咧，俾啲能量我，俾個 like我。我哋下次再見，拜拜。